文化中心其實當年好似啲叫木人巷咁樣啦，我諗係喺嗰度出嚟嘅同事咧，全部都係比一般打得。做文化中心嘅開幕係一個從未有嘅嘢，係一個你可以幻想下，都幻想唔到原來咁複雜嘅嘢。嗰陣時咧係應該係1989年嘅4月咁樣咧，文化中心未入得去啊，根本即係仲係一個工地，好多嘢未得。然後跟住我哋過咗幾個月先至可以搬入去文化中心咧做嗰啲試場地嗰啲節目嘅，嗰度都未有地嘅，係搭條木板咁樣行入去，因為個地仲未整好嘅，根本你唔知有咩工作量，亦都唔知有咩喺你面前，即係我哋嘅可以諗嘅自由度係好高嘅，變咗有好多機會就喺嗰陣可以大膽去試啦。叫我去買藝術品。買凳喎，係嘛？做投標啊，買咩都有啲可以跟。買藝術品咧係唔會價低者得啦。當時我要同幾個人傾嘅咧，就而家嗰啲藝術品仲喺文化中心。譬如你見到啲掛氈咧，係根據陳福善同陳如新嘅畫，然後叫當時太平地氈去織。呢啲我一世人都未遇過，咁點樣揾啊？哇！攞你嘅畫咁樣，呢啲唔係 tender， 呢啲唔係投標，變咗係要。由頭同佢傾完之後你好你俾呢樣，我哋點樣做？我其中一個職責要照顧嗰個我哋文化中心個大嘅管風琴，應該係當時都係最大同埋最複雜。咁我成日就要去招呼 Riga 呢個 consultant 同埋嗰啲 builders 即係嗰啲起呢個風琴，因為當時因為個場係仲揼緊嘢、起緊嘢咧，佢哋係要一個完全靜嘅環境嚟試音。但係咧，日就其實俾佢鬧咯。嗰度點解有轉場？嗰度咩？因為實在係趕緊工要開幕啊嘛。文化中心開幕應該自嗰次之後，從來我哋嘅館開幕都未試過嘅一樣嘢就係咧，我哋有一個晚宴 set 晒台咁樣，就喺文化中心嘅大堂嗰度食飯嘅一圍圍咁樣。我哋所有同事咧都係要着曳地嘅長裙啊，即係要好靚啊！嗰晚我哋。咁然後 Jessie Norman 咧個女神咁樣，即係嗰個 concert 完咗之後咧，佢就喺個大樓梯度行落嚟嘅咁。我好似唔知第二嘢咁樣，我唔記得自己做咩，好似好忙咁樣，好似係喺度就好似揸住一本唔知乜嘢咁樣。好多人要出力㗎，包括我哋有同事啲小朋友要幫手係做嗰個小童唔知遞鎖匙定咩嘢㗎。咁呢啲嘢係。過程痛苦，但係事後諗翻嚟真係好特別，真係好好嘅機會啦！即係我覺得嗰陣時都係一個歷史性嘅儀式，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嗰樣嘢發生喺文化中心嗰一下咧，其實我哋已經行咗一條新路啊！因為以後我哋去開嘅新館或者我哋嘅要求咧，都會有一個水平係由呢度再開始啦。我以前喺文化中心好多嘢都係唔俾都俾到俾。我試過做節目嘅時候，成個大堂可以熄晒燈，剩翻過行嘅暗燈，係要做一個投影嘅嘢，啲好似眼淚咁喺牆度掉嚟，係我哋藝術節開幕嘅節目。初初咪幾困難，因為又驚跌親人，因為好多 concern， 有好多擔心嘅嘢。但係大家去諗掂一啲嘢，可以點咧？你就成為咗一個以前未做過，而家你可以做到嘅嘢。係一個即係有生命嘅地方，我自己睇。所以文化中心佢嘅意義唔係單咗啦，我係幾叻嘅大館或者咩，我係根本一個人人常用嘅地方。